喺 Richard 嘅文苑酒家好出名食花膠扒嗰間咧搬咗新鋪啊！而家新嘅位置咧都係喺 Richard 站 S1 站嘅，但係咧就搬前咗啲喺 Anantara Siam Bangkok 隔離一間新嘅 Center Point 嘅 Prestige 酒店入邊。一入到 Center Point Prestige 咧就可以揾到lobby 大堂嘅右手邊咧，你就會見到文苑啦。而家新呢一間嘅文苑咧，就比之前喺 Richard 嘅老鋪咧就大好多啦。共分咗兩層，第一層咧就係堂座啦，咁樓上咧仲有好多嘅雅房啊。今日哈利曼車邊咧就嚟到雅房呢一度啦，咁多謝文師傅即係主廚咧 book 咗餐房請我哋幾位好朋友咧一齊食餐好嘢嘅。咁嚟到文苑當然一定會食嘅咧，就係大家應該都食過㗎啦，必食嘅花膠扒撈麵已經係馳名好耐㗎啦，好多朋友都食，又平又抵食。今日嚟咧係試新菜嘅，呢個新招牌菜叫佛跳牆雞。咁換言之咧，呢隻雞入邊咧就內有乾坤啦。嗱，見唔見到入邊隱隱約約有啲黑色嘅影啊？唔係咩古怪嘅嘢。首先隻雞嚟到咧，我哋再用高湯咧，慢慢再將佢煨熱翻，香噴噴，斜遠間酒樓都聞到味啊！咁然之後咧，你就睇到入邊有咩乾坤啦，剪開佢，冇錯啦！哇，你睇下，起肉起得幾靚，薄切切，硬挺挺，全部入邊咧都係高湯嘅魚翅煨熟晒㗎啦，仲有海參，仲有呢個花膠，而且咧仲有鮑魚。咁你見到頭先黑影嘅部分咧，其實就係一隻隻嘅鮑魚嚟嘅。你啲魚翅咧多到好似食即食麵咁多，真係諗起都想再食一次啊！下次一定要叫文師傅再幫我炮製多一次先。咁呢一個嘅佛跳牆雞呢係屬於預訂菜嘅，如果各位朋友有興趣試呢，記住要預訂啦。另外今次試咗一個古法名菜，之前都未食過嘅就係糖灼大海螺。咁呢個好喺香港呢，好早之前好多潮州餐廳都有供應嘅名菜嚟嘅。咁香港呢就已經越嚟越少見到啦。咁大隻海螺，咁多嘅功夫，當然唔係容易見到啦。嚟到師傅呢就會喺高湯入邊呢，同我哋即刻用10零20秒嘅時間呢，灼熟呢啲刨薄咗嘅海螺片。上台嘅時候呢，配咗肥芽菜底啦，香噴噴嘅蝦膏同埋一塊金華火腿，食味就大增。其實哈利每次去呢，除咗花膠魚翅呢啲呢，必然食嘅呢就係頂級嘅木瓜釀大菜糕。歡迎聯絡我哋曼谷賣樓123啦，一齊研究曼谷有啲咩美食。